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成哥，係大家好，好係啦，好耐冇聽到，好耐冇喺度講啊，因為國際騎師邀請賽咧，今日咧就都係大日子嚟嘅。咁上季我哋今日咧其實都好好成績，咁啊同埋上個禮拜我哋好似中咗一條 Q 過關喎，我買條單 Q 3專則仲中咗2關，一關啫喎。一陣間都會講 AI 嗰度咧，會多咗一個新嘅資訊，就係咧佢會篩選埋唔係每一場啦，即係佢覺得最有機會有5場馬，咁就可以俾大家玩過關咁樣成嘅。因為我前嗰排就去咗旅行啦，咁就用咗嗰5隻馬就過關，咁咧5隻入邊佢就過咗3隻嘅，咁就保本嘅，係啦。OK 啊，咁上個禮拜我哋嘅成績都幾好，單 Q 3專則嗰場咧就中咗2關咯，中咗2條就過唔到3關。嗱，希望今日咧就可以過到啦。咁上年今日我哋都幾好成績㗎，因為上一年嘅今日咧就係巴米高係做咗冠軍騎師10幾倍嘅，同埋中咗條大冷 Q 喎，你嗰日都。跟住咧就講翻今日先，咁啊今日咧就係由第2場開始咯。咁啊第2場開始咧就係買 Q 嘅，就買偉達嗰隻6號同喜，就拖翻1號隻電訊驕陽，再拖翻隻2號隻飛王。咁呢條係 Q 嚟嘅，跟住呢條咧最主要咧就係騎師邀請賽嗰2場啦。咁就係第5場嘅。咁第5場咧，我哋不嬲都中開呢隻咧就係叫4號嘅標之亮子。呢隻標之亮子咧其實係咩馬嚟咧？佢係今年報咗國際賽1600米嘅賽事，同兄弟馬。咁唯一嚟香港嘅馬咧，同兄弟嘅馬咧，佢標之亮子就比而家今次國際賽就歐本嘢，即係歐霸人嘅仔帶隊嚟香港騎今個禮拜日嘅1600米。已經評分到110幾分㗎啦。咁呢隻馬咧就係佢大佬嚟嘅，標之亮子。呢隻馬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不過咧每一次咧佢就唔心急，同埋咧幕後人咧就唔知啦。咁啲騎師嘅問題啦，影響到個賽果啦。咁呢一次咧好彩嘅抽翻我最中意一個騎師就莫雷拉。呢啲馬咧比莫雷拉其實非常之好嘅。雖然個路程咧就係短啲，1650。其實呢隻馬最好係1800、2000嘅。咁其實咧呢啲馬咧可以跟前啲又得。喺中段發力又得，呢個馬係好好跑嘅。咁呢隻馬咧，啱啱咁好彩就俾阿莫雷拉抽到咯，意思。咁係我夢寐以求嘅騎師嚟㗎啦。咁意思咁可以揾翻4號條膽啦。咁啊拖翻上次贏開嘅雙影紅咯，都係好嘅。不過就係最主要佢點解會熱咧？就係莫亞騎咯，最主要原因。咁上次贏得太漂亮啊！咁同埋最主要嘅標之亮子點解我咁中意咧？佢每一次輸咧，佢都不超過2個馬位範圍。其實呢隻馬咧隨時可以喐手嘅，而家啲馬最精銳係1800米，呢隻馬一定唔係呢一班，可以肯定話俾大家聽，呢隻馬切記要留意咯。咁呢場咧就4號做膽，拖3號，同埋拖埋隻6號隻盈妙星咯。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、如果係買邊咧，就一定買標之亮子。跟住去到第7場啦，咁第7場咧就係、我哋買開嘅，就係今日就係偉達咁嘅意思，咁就大學生。咁點解要買大學生咧？又係講翻一樣嘢啦，從來呢隻馬咧冇一個正式最好嘅騎師去騎嘅馬，每一次贏咧係贏本身馬質素，同埋呢隻馬咧係有少少嘅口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揾世界級呢啲法國騎師啱啱抽正嘅巴米高咧，我哋係最欣賞嘅。全世界而家嚟講咧，除咗莫艾成嗰班啦，咁巴米高已經係排頭3名㗎啦，同埋佢個韁繩係非常之好，同埋巴米高騎呢啲馬非常之好嘅，真係好彩大學生俾巴米高抽到咯！我今日最欣賞就係呢2隻馬能夠有最好嘅騎師去配入佢，咁咧呢場馬就大學生做膽，就10號就拖翻2號就非凡豪傑，咁拖埋隻3號能量奔騰。咁如果係買 Win 咧，就買翻嗰2隻咯。咁如果我哋做膽，你可以買3專7嘅；如果係買 Win 2穿3咧，就買翻頭先我講隻標之同埋呢隻大學生咯。咁最主要原因，同埋今日嘅騎師王咧，我係中意2個騎師王嘅，好似上年咁揀法。第一個騎師王就係莫雷拉，第2個騎師王就係巴米高。咁我哋評分數咧，因為佢而家有7倍一隻，有6倍，巴米高好似有10倍嚟㗎。咁變咗嚟講，我哋就算買每人每度買10蚊，我當你都有着數咯。咁最主要原因就係今日係咁咯，即係最主要今日係睇下呢個2個騎師發揮嘅馬嗰個性能啊，或者效果，你就知道以後騎師係幫助馬好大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
咁就 AI 數據亦都會擺上去啦，咁就係啦，AI 可以照擺上去咯。係啊咁記住留呢兩隻馬點跑啦，今日呢兩隻馬。係啦。咁買騎師王就係買翻巴米高，如果你中意巴米高，你中意巴米高上年中過嘅，咁你買多啲咯。咁你中意莫雷拉嘅，可以買翻莫雷拉咯，意思我都唔反對，或者兩個騎師都買，冇問題嘅。係咁你都有着數嘅，平均都有5倍啊嘛。如果你贏，就算邊個贏都有5倍。如果巴米高贏到6、7倍咁都幾好。好。就係咁。OK。好。咁大家希望今日種多啲，同埋睇下啲世界級騎師點樣發揮啲馬匹咯。好啊。係啊。OK。多謝。咁係咁多。